千幾萬張，我而家估價咧就高過你可以個萬山紅添，2億6。嗱，呢度係香港過億豪宅富人區啊！我哋今日咧就係拜訪呢一個大藏家。你喺邊度嚟㗎？門口啊，請開門。Hello， 開心，終於嚟到呢度，好嘢。義草堂啊，梁義先生。第二，做人要有講道義，所以就義。嗱，我記得㗎，你20幾年前講㗎。林峰義送俾我嘅啊，呢張勁啊！見過你未啊？未見過。喂，梁生，勁啊72年到啦，嗰陣時1萬銀一張！1萬銀一張，而家最高咧去過千幾萬一張。哇嗱，黃永玉嘅寫俾你嘅喎。黃永玉寫俾我，梁二佬第一笑。呢張畫都要30幾年㗎啦。哇，呢海叔係普通啫，呢普通嘅咋。哇，成台都嘢喎！你睇下一大堆。我幾百張畫，呢個濕碎啊！計白石，呢個符寶石，高奇峰。我而家俾張大嘅俾你睇。求其攞條水管入。嗱呢張咧就好勁嘅。哇，咁大張，好大張啊！等先啦，睇住啊！你睇住解親隻腳啊！真係。地面都焗起晒係咪？下邊啲床埋好多玩。哇！地下都係黃金焗起晒啊！哇，係嘛？你睇呢隻咪勁啦，係嘛？咁你睇呢高奇峰喎，冇地下冇，呢度都掛唔到。我大概40幾年前收呢張畫，係一個朋友托住好似大陸竹咁嚟我工廠嗰度賣俾我，嗰時好平嘅啫。幾多錢啊？唔知3萬定4萬。幾多年前先？1980年咧，45年前買到幾間屋咯喎，當時。買啊！我的咩笑我睇，笑我喂。梁爺快啲買咗呢張畫，買咗之後咧，我同你提翻一字。嗱，嗰啲字啊，嗱，此為奇峰先師早年所作，梁義吳兄所得，足為寶之歸之。每念書門，追憶無餘。更新喎，啊，1980年，哇，真係好精喎！你睇，紅雀端毛嗰啲神韻。啊，呢度咧就係嗰個爪。你睇嗰啲靈門，係咪好勁啊？係咪爽啊？喂，嗰陣時佢20幾歲嘅高奇峰，係喎，幾有年華喎。1909年嘅作品，當時高奇峰20歲。係啊，我同你都未唔知喺邊度。係嘛？20歲畫嘅。哇！上次嗰隻獅子賣咗1600萬都冇咁大。呢張估值幾多度啊？呢啲唔理佢㗎啦，真係埋佢㗎啦。你睇佢頭啊，寫啲羽毛，寫得幾靚，你未見過啲寫得咁鬆啊，寫唔到㗎。呢啲咧就真係冇噶啦，全世界得一張嘅啫，即係唔係話簡單嘅，張紙都好貴啊，咁大張，當時梗係冇咁大張噶。梁生，依張孔雀你認為依家估價幾多？我而家估價咧就高過你可以個萬山紅片2億6。咁你話你俾張萬山紅片我換，我會唔換咧？我唔會換噶。呢個係代表我哋廣東啊最好嘅畫家。呢啲我暫時都唔會買住，嗰啲仔孫買又唔理佢。